Hello，大家好，我係阿飛，歡迎收睇翻今集嘅節目啦。咁久等啦嚇，終於就出咗東莞嘅呢一集啊，因為近排有啲忙啊。係啦，咁就咧，其實東莞呢一集我都諗咗好耐嘅，真係唔知點樣介紹啦。因為點解啊？好多樓價萬幾、兩萬幾、三萬幾、四萬幾、五萬幾都有嚇。咁但係咧，我哋呢個 channel 啦嘅價值啦，咁係點啊？係成個大灣區幫大家揾一個咧最啱自己去退休或者度假嘅盤嘅。咁亦都有好多觀眾朋友啦，其實咧就可能睇開中山、珠海、惠州都揀唔到落手嘅，咁可能就缺少咗一啲嘢，咁可能喺東莞就去揾到俾大家啦嚇。係啦，咁其實買樓就好似我哋嘅人生咁啦，就好似個棋局咁樣落子無悔。咁所以啦，我個 channel 啦，大家多多關注，多多 share， 同埋咧，俾個 like 俾我啦嚇。好，咁我哋開始翻呢一集啦。咁東莞呢一度啦，咁其實咧大家可能就比較陌生啦。咁佢分為6個片區啦。好似鳳崗啊、塘廈、清溪、樟木頭呢一度啦。叫做東南林森嘅片區啦。咁就皇崗啊、常平啊、謝江橋頭、企石、環力呢一紮啦，就可以叫做東部產業園啦。咁入邊好多都係啲產業嘅。咁呢啲片區啦，由萬幾到2萬零左右啦，都有，基本上都係呢啲價啦。跟住咧就係大家比較熟知啲華為喺度嘅松山湖啦嚇，松山湖咁呢一度咧，依家都有個片區嘅，咁就包括大朗啊、大嶺山啊、寮埔啊、茶山啊呢一紮或者甚至乎石龍啦，都可以叫做話係呢個片區啊。東坑呢一啲都屬於東部產業園啦，呢個因為太細漏咗。係啦，跟住之後咧就仲有就係城區啦，城區嘅話咧就係東城、南城啊、莞城、萬江，仲有就係石碣高埗啦。跟住之後咧就仲有就係啲經濟強鎮啦，好似長安、虎門呢一紮啦。咁包括埋厚街、同埋沙田鎮啦，呢啲啦叫做濱海灣新區啦，濱海片區啦。咁當然啦，佢入邊呢一度啦，喺每個鎮區攞多少少地，構成一個濱海灣新區嘅。最後咧就係水鄉片區嘅，咁就係道教啦、望牛墩、中公堂、麻涌、紅梅呢一度啦。咁所以咧，我哋其實一直推薦開嘅係呢個板塊，因為點解入邊咧其實個環境好啦，跟住之後啦就仲有就係亦都有前景啦，地鐵、高鐵同埋咧最主要咧係個價錢夠平啦嚇。1萬蚊樓下可以揾到69萬已經可以上車啦。係啦，咁就咧大家可能啦好好奇啦，東莞點解到依家都仲咁貴啊嚇？咁所以以往啦冇人介紹得落手嘅係因為真係好鬼貴之前。咁依家個樓價調整完之後都依然係貴，咁就同大家講翻幾個原因啦。咁第一點啦，就係依家目前啦，東莞嘅人口啦係1054萬嘅，咁佢呢個數據啦，全國年輕人口啦排喺第2位喎。全國嚟講，平均年齡啦33.4歲嘅，咁第一係邊個啊？深圳啦，係啦，咁佢呢中小學生啦，全國亦嘅數量呢亦都係第2嘅，有135萬人啦。第一係邊個？亦都係深圳嘅，好似有170幾萬嘅深圳嘅話，咁佢呢人口吸引力啦，全國排第5嘅，第1到第4係邊個啊？就係北上廣深啦。咁呢，所以東莞呢係地級市，全國嚟講係第1嘅。咁所以呢度有源源不斷嘅一個嘅人口啦。咁第2點呢，就係佢個產業啦，其實由08年啦金融海嘯之後啦，就已經係開始去升級，去到依家已經轉型已經完成啦。咁佢依家呢，目前啦，好似啲進出口嘅貿易嘅金額啦，係全國排喺第5㗎嚇。萬幾億呢個規模嘅，上年啦2025年嘅數據未出嚟，但係好勁嘅，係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呢一點。跟住啦，佢同埋咧喺上年啦2025年啦就宣布啦，會再投資7854億啦，去繼續升級佢個產業啦，仲有就係民生同埋個基建嘅。係啦，咁第3點啦，其實大家可能忽略咗呢一點啦，咁就成日咧會覺得咧東莞仲係以前嘅東莞喎。其實依家嘅東莞啦，佢係全國啦，公園數量啦，同深圳大家都基本上係頭1、2㗎啦嚇。咁如果我攞到份之前嘅數據啦，東莞係全國第1嘅，有1200零個公園嘅嚇。係啦，咁就同埋全市嘅建成
綠化建成率啦，咁就大概去到45%啦，仲喺度不停飆緊上去嘅。因為咧講緊2022年啦，佢呢個數大概係42%左右嘅，係啦。咁佢亦都係全省頭5位嘅呢一個數字。跟住咧，同埋咧東莞啦，喺2016年啦開始已經喺環保治污方面啦投入咗係800億嘅。近幾年咧大部分臭水渠基本上你已經係見唔到㗎啦喺東莞，係啦。咁同埋咧以前咧大家咧嘅印象啦，東莞嘅印象就係雜亂啦、污糟邋遢啦，係咪啊？呢啲地方唔緊要，東莞全部就係變晒做公園綠化嚇，係啦。咁所以咧佢個公園數量真係好多嘅。跟住咧第四啦，軌道交通方面啦，咁地鐵有2條線啦，咁城軌高鐵站就真係好多個站嘅，全國都可以去到嘅。咁同埋咧最後啦，就係東莞啦，以前咧就缺少大型商圈嘅。近幾年啦，大概喺18年底到第19年啦，民營國貿開始啦，咁去到依家啦，其實東莞有3個嘅萬象啦，4個嘅萬達啦。華僑城嚟緊亦都開嘅，仲有個彭帥呢一個啊，咁彌補咗東莞啦喺呢一方面嘅成個嘅不足㗎嚇。咁所以大家啦真係要重新認識東莞，同埋可能喺度就可以揾到啱自己嘅物業啊嚇。係啦，好啦，咁就咧嗱講開啦，咁就咧東莞啲鎮區啦係點嘅樣啦。咁我其實咧揾咗啲航拍片啦，唔係我拍㗎嚇，咁就咧係俾大家去睇嘅。咁就好似啦，中部啲即係水鄉片區入邊啦，佢大概個 GDP 排名啦喺成個東莞排第14。東莞大概依家32、33，因為後來加埋松山會有33個片區啊。咁可以睇一睇麻涌呢一邊個樣。其實麻涌仲有個好大型嘅華陽湖啊，都係東莞近呢10年8年新整出嚟嘅。咁同埋啲商業街啊、啲河邊啊等等之類，其實全部都係整到有模有樣嘅。跟住啦，同埋咧東莞啦，我亦都啦揾下啦，佢嗱最窮嘅嗰啲嘅區域啦，都係水鄉㗎嚇。其實佢最窮嘅入邊，其實大家可以見到全部係乾淨嘅。乾淨企理嘅，全部啲綠化率亦都係好高好高嘅，係啊，大家可以睇一睇先。好，跟住啦，我哋啦再睇啦，之前啦紅梅鎮啦，其實亦都係啦，入邊水鄉本身之前真係好窮嘅，但係咧去到依家東莞真係投資咗好多嘅錢入到去啦，咁所以咧就即係話咧，依家喺度打造緊水鄉片區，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啦，其實啲嘢唔係大家諗嘅咁噶啦嚇，同埋咧好舒服噶，呢一啲鎮區人唔多，但係佢入邊人均 GDP 好高，係啦，人均 GDP 好似呢個紅梅鎮啦，18萬左右，咁呢度已經等於同珠海金灣區嘅人均 GDP 係差唔多嘅，咁所以入邊啲人嘅素質亦都係好好嘅，係啊。好，跟住之後啦，其他我哋唔睇啦，睇最好嗰邊啦嚇，因為咧最差嘅，即係話最窮嘅當其時俾大家睇咗啦，中間嘅俾大家睇咗嘅，咁我哋睇下最繁華嗰啲啦，咁我哋可以由佢個國貿開始啦，呢一度就係東莞依家目前啦。好大型嘅一個商圈，咁就係民營國貿同埋就係第一國際嗰一度啊。民營嗰個國貿商場啦，係好大間㗎嚇。跟住第一國際仲誇張，佢成個店面啦40萬平方嚇，大家諗下咩概念啊？跟住之後佢停車係可以停到4960架，係啦。咁呢一度咧，其實咧係仲有嚟緊後面就係萬象城啦。都會開賣嘅。目前啦，入邊嘅品牌有1400-1500間左右啦。行呢一度，大家已經係基本上有排行㗎。嚟緊，何況仲要加咗個萬象啦。跟住之後啦，我哋啦亦都可以再睇睇啦。就係佢好似總部經濟區咁，可以睇到嘅，睇到佢成條線。我哋睇一睇啦。咁呢一度咧就係甲地啦。我當其時以前都喺呢一度有個辦公室嘅，係啦。啱啱嗰個位係睇到啊嚇，我哋可以睇一睇，翻上去先，喺度撳翻停。
前面呢一度咧係國貿，跟住之後啦，中間會係萬象城，再連埋呢一片總部經濟區嘅。咁所以咧，點解樓價貴？因為佢好多嘢都兌現到，同埋咧亦都啦，東莞停咗3年嘅工地㗎啦。咁所以啦，入邊啲樓價真係核心區域嘅呢一邊基本上貴到飛起，4萬幾到5萬幾一方，仲要全部300方以上嘅單位喎，係啦，咁基本上都講緊千幾萬嘅，係啊。跟住咧就仲有嘅就係冇萬象城俾大家睇埋啦。咁呢個咧萬象城仲隔離咧係整埋個好大型嘅公園咁樣嘅，係啊。跟住咧同埋亦都有好多高樓嗰啲啦，嚟緊全部起好晒。有民營啦，目前係東莞最高嘅。咁嚟緊呢一度好似有個銀行中心定係咩嘅，嗰一棟就450米仲高，係啦。嗱，即係好似啦，即係喺呢幾年咧，其實中央咧已經係停批晒嗰啲咧過400米嘅高樓嘅。咁大家可以見到中山嗰啲級數唔夠嘅話咧係唔批嘅，但係東莞呢一度係繼續係可以批到俾佢嘅。咁所以可以見到啦，就係即係話有樣嘢係唔同嘅，佢個城市係有前景嘅。跟住之後啦，我哋都可以睇下上個月先開嘅25年12月呢一度咧。係一個萬象嘅購物村啦，係啊，佢完全係唔一樣嘅，同以往嗰啲，咁就亦都有200幾個品牌入邊嘅，係啊，其實東莞仲有個萬象匯，咁我冇去攞航拍俾大家啦，咁就得個知字啦，大概，咁我哋啦去翻嗰一幅圖啦，係啦，咁所以咧貴喺邊啊？喺呢個位。真係好貴，跟住咧同埋成個東莞啦，佢咧其實發展嘅仲有就係濱海灣呢一邊啦，因為咧佢加埋嚟緊係投資7850幾億入到去，咁其實咧好多地方都冇位置去承載呢一個嘅即係個資金量啊，咁佢大部分會投入嘅係邊度啦？會係松山湖啦，跟住之後咧。就係濱海灣，仲有就係水鄉呢一邊啦。咁所以一直以嚟，我哋都係推薦呢一邊，同埋依家目前講真個價錢冇得輸嘅，因為你有地鐵，仲要嗨到河景、大型公園嘅呢一啲，你擺喺其他地方，基本上係過18000、2萬呢一啲嘅位嘅。但係呢一度居然8000零到9000零就已經有啦，係啦。咁所以咧，重點去推介呢個地方嘅，因為點解咧？呢個地方咁我可以睇翻我之前拍咗嘅片啦，或者問我哋攞 link 啦，係啦，咁就咧佢15分鐘地鐵就可以去到咧啱啱嗰啲位，咁嗰啲位係話最繁華喎，但係佢成個區域都係好繁華，其他就有煙火氣嘅，亦都有，係啦，跟住之後咧仲有就好多嘅沿街嘅街鋪啦，全部都係裝修晒嘅，好靚嘅嚇，係啦，跟住之後啦，啱啱講咩咧？哦，係啦。15分鐘地鐵可以嚟到呢度，跟住之後啦，城軌站搭我唔記得咗幾多個站啦，可能係4個站，就去到4、5個站啦，去到松山路呢一度，咁就係萬象匯同華僑城嘅嗰一度嘅，係啦，跟住之後啦，就仲有就係咧呢一邊咧係可以直通去到皇崗口岸㗎，今年會全線通車。另外啦，就係去翻呢一邊嘅濱海灣新區啦，咁就大概27年底啦，咁就2號線嘅3期通埋啦，咁其實咧可以去到頭先萬象購物村嘅，或者喺呢一度坐城軌去到長安站，跟住轉10零分鐘車啦，10幾分鐘左右啦，咁亦都可以去到呢一度嘅，咁所以咧呢個位置基本上我覺得咧大家。如果即係話咧，其實你係真係嚟到大灣區，你係唔揸車嘅，係啦，咁可以真係去睇呢一邊個片區啦。咁同埋咧，佢另外啦入廣州都好簡單㗎咋。入廣州嘅話咧，咁其實講緊，如果喺呢個位搭2個站啦，一個站麻涌，2個站已經入到廣州嘅蓮花山啦。6、7個站到啦。就可以去到啦廣州南站嗰度，同埋咧萬博 CBD， 亦都係廣州另外一個依家番禺啦，好大型嘅一個 CBD 啦。咁另外啦條地鐵1號線啦，咁就咧嚟緊可以駁埋上去廣州，
跟住之後咧就係可以落埋去深圳嘅。咁另外啦就係咧揸車啦半個鐘頭，我哋已經可以去到啦廣州邊啲位置啊？依家目前啦，廣州仲有前景嘅嗰邊啦。嗱，我哋知道嘅係珠江新城啦，平時聽開嘅。咁珠江新城呢個商圈啦，全國排喺第3定係第4啊？目前依家係啦，跟住之後啦嚟緊啦，琶洲呢邊就嚟上線啦。咁呢一個咧就係琶洲啦，我哋半個零鐘車，基本上可以去到噶啦。係啦，可以睇一睇。咁入邊咧亦都有沿河沿住條江景啦，我哋可以睇到啦。佢琶洲對面就係就係咩咧？金融城，跟住之後咧，仲有再前面就係珠江新城噶啦。係啊，非常之靚嘅。咁我哋啦可以去睇埋個金融城啦，都揾埋俾大家。係啦，金融城咁前面呢一邊珠江新城，對面就係琶洲啊、會展啊等等之類嘅。咁半個鐘頭車，我哋係直接咧因為咧呢一邊咧嗰啲全部啲樓價都好貴嘅嚇，基本上都係十幾萬一方啦。咁我哋都係半個鐘嘅距離，已經可以去到呢一啲區域享用佢個配套啦。跟住咧同埋直接一程乘軌可以去到皇崗口岸，皇崗口岸福田 CBD 啦，喺全國嚟講咧，亦都係即係話咧再轉少少車啦，一程仔車啦，咁就可以去到福田 CBD 啦。福田 CBD 啦，呢一度個商圈啦，亦都係全國排喺第10左右嘅嚇，係啦。咁所以我哋係真係可以用好少嘅，即係話咧一個100萬樓下嘅，即係70萬起69萬起啦。呢個咁嘅金額啦，咁買呢一邊，咁亦都可以去晒啦。嗱，呢一邊個商圈目前未加萬象城嘅話，排喺全國30幾嘅。嚟緊加埋萬象城嘅話啦，咁基本上啦，我諗可以入到30內20零啦。係啊，跟住之後呢，深圳仲有廣州，全部都可以去到晒。咁兼且啦，呢一邊水鄉本身就有好多嘅特色嘅，因為呢一邊係廣府嶺南嘅一個水鄉文化，係啦。咁同埋呢，佢下面啦，亦都係整好晒好多嘅沿河，成條沿河嘅跑道整晒啦，同埋個景觀有河景啊，乜嘢全部都有啊嚇，係啦。跟住之後，你話我喺其他區域推介俾大家，我真係推介唔落，因為點解啊？萬幾2萬幾，差唔多啦，係啦。大部分鎮區都係萬幾去到2萬幾咁。你話買呢一啲，我就真係不如推薦大家去買翻中山市區啊，或者係叫做珠海嘅金灣又好，點都好啦，就無謂買鎮區。呢一邊真係俾要翻工嘅人啦，喺入邊做生意嘅人去住嘅。咁如果你話一個新趨勢係呢一邊咯，係啦。咁我哋啦有幾個客戶啦，都係一嚟到就已經係即買啦，同埋我都好少去展開介紹，即係話介紹啦，就咁拍咗2集定3集去講下嘅啫，係啦。跟住之後啦，亦都冇投1蚊嘅廣告啦，係啦。咁我哋啲客真係全部係你睇勻晒其他片區揾唔到嘅，你真係喺度可以揾到俾大家，係啦。跟住啦，同埋亦都我哋入線嘅客戶啦，亦都會問下啲嘅樓價啦，係會跌會升定係咩啦？我啊覺得呢一度咧8000零蚊一方毛坯嘅嚇，清水樓咁就冇咩可以跌嘅空間啦。你話如果真係咧要講嘅話啦，你睇下大家啦，信唔信呢個即係話咧一個嘅經濟週期啦嚇，係啦。咁其實呢個經濟週期啦，即係其實基本上啦，我哋亂咁畫都係咁樣嘅，係啊。你睇下你條線啦，係即係我哋啦，係企喺我哋淨係睇呢啲階段，定係睇長線嘅階段嘅啫嘛。咁呢個呢個時期真係講真問好嘅係咪啊？係啦。但係如果你係相信啦呢個嘅叫做 economic cycle 嘅話啦，咁其實呢係啦見到個價啱自己嘅，或者佢入邊啲配套啊等等之類啱自己嘅，就已經係可以去入手㗎啦。係啊，跟住之後啦，你話真係如果要講嘅話啦，想唔想睇下啲經濟圖啊？好多年冇畫啦呢一啲嘢，係啊，即係其實咧成個中國樓市啦，依家咁樣啦，呢一度應該係 price 啦，呢個係 quantity Q， 好，跟住啦，
就係需求同埋就係即係供給嘅一個嘅即係 supply 啦，supply 嘅線啦，S 零 D 零係啦，價錢越高係啦，跟住之後啱嘅呢一個好，因為好多年冇畫啦嚇，咁其實咧嗱，好似咧。即係呢幾年啦，恒大爆煲之後啦，其實個市民嘅信心啊等等之類啦，跌晒落去嘅。呢個應該係 equilibrium point E 零嘅，係啦。呢個咧需求曲線褪過嚟 D 一啦。咁咧就係去到呢個位嘅，即係咧目前嚟講啦，係啦，因為咧仲有就係 demand 下降係因為點解咧？即係個需求下降啦，咁就係因為仲有就係二手亦都出現咗會分流咗，呢個係一手市場啊嚇，一手嘅係啦，咁就會分流咗啲客戶，咁所以咧呢一邊啦就係依家目前啦呢個價錢啦跌落去嘅，咁其實咧依家咧其實一路喺度燒即係話咧我按東莞嘅樓市嚟計啦，因為咧啱啱所講啦。大灣區一個虹吸效應咧，基本上其實就係俾兩個超一線城市同兩個新一線城市，即係東莞、深圳、廣州、佛山呢一啲去吸晒啲人口啊！好似咧深圳嚟講啦，就係上年啦，一年之間增長咗19萬幾嘅人口，廣州15萬幾嘅人口，東莞係8萬幾，佛山應該就再少啲嚇。咁基本上咧就係。俾呢幾個城市去吸晒嗰啲人口，咁點解啦？就係 working opportunities 比較多嚇，多好多，成個嘅工作機會咁你喺其他地方咧，好似喺中山、珠海、江門啊、肇慶啊、惠州啊揾唔到工嘅，基本上就入呢3個嘅城市係啊，咁所以咧佢啲佢個人口其實一路入落去嘅，咁所以大家見到啦，啲價錢雖然係調整咗落嚟，係因為個市場嘅信心嚇。信心其實係咩呢？其實好似股票咁，股票啊等等之類，其實炒嘅係咩？炒一個預期啫嘛。大家客觀啲去睇嘢就會明㗎啦。即係好似我哋個人生咁樣嚇，我哋即係話呢。唔好睇我哋自己眼前，我哋跳出去成個思維，我哋客觀分析成件事，基本上都係咁樣嘅。係啦，咁就咧啱啱所講啦，其實咁呢啲城市啦，即係核心城市啦、核心地段嗰啲啦，你啲人一路入嚟，其實咧個需求曲線係會上升翻落去嘅，跟住同埋咧就係因為啲庫存啦，嗱政府又停咗工地啦呢幾年。跟住咧啲庫存啦，咁就一路消耗啦。咁其實咧需求個供給個 supply 肯定係向左褪㗎啦嚇。跟住之後啦，仲有就係政府啦，依家係做咩啊？做緊啲咩啊？一路啦，其實俾嘅呢個 demand 嘅需求嘅2嘅曲線啦，佢係想推高翻個需求，咁係用啲咩手段？降低嘅首期啦，係咪啊？一早做咗啦，15% 首期啊嘛。跟住之後就仲有咩啊？仲有嘅就係去降息啦，仲有就係以舊換新啦。跟住之後就仲有咩啊？即係話咧係稅費嘅一個補貼啊，或者係用個消費券去補貼啊。跟住甚至乎再出現埋咧好房子呢啲嘅概念啦，即係依家目前4代住宅咁嚟緊，有冇5代啊？咁可能有喎，因為咧如果低空經濟呢樣嘢啦，佢研發成功成熟嘅，成個體系構建咗出嚟嘅，可能5代樓全部真係起晒啲好豪嘅豪宅，直接啦架私人小飛機啦、電動飛機啦，即係可能係充10分鐘電可以行到100幾200公里咁樣啦，100幾萬一架，咁其實就係有錢人可以買到嘅。咁佢就整呢一啲嘅豪宅啫嘛，咁入邊仲可能會大泳池啊，咁呢架咁嘅飛機仔有100幾200萬，咁佢可能層樓有千零萬咁樣嚇，咁呢一啲有錢人可以買到嘅，咁所以咧係會係咁加呢啲概念上去嘅，咁所以咧個需求就會推返上去啦，咁所以咧你話會唔會去返以前嗰個全民都
去買樓嘅情況唔會，因為仲有雙軌制啊嘛。佢有好多人咧，佢會俾啲保障房俾佢哋啊等等之類嘅嚇。咁所以咧，只可以去翻呢一個嘅位置，佢盡量推高翻嘅需求啦嚇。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睇翻啦，其實咧係可能嚟緊啲價錢啦，核心地段靚嘅樓、新樓。咁個價錢啦，可能係會高翻以前嘅。咁好似東莞咁啦，佢上年啦，南城啱啱我所講啦，最核心嘅嗰啲位置啦，佢個地價都2萬幾一方啦嚇，係啦，好似講緊中山嗰啲拍地係7000零蚊一方，呢一邊係2萬幾一方，呢個係個地價嚟嘅。咁所以註定咗啦，係東莞呢一邊啦，係只會越嚟越貴嘅啲樓，係啦。咁呢一度咧，其實都可以俾到大家去睇翻啦。如果我按翻個經濟定律啦，應該大概就係咁樣，唔會差噶啦嚇。係啊，咁當然啦，我啲圖票都盡量去畫簡單啲俾各位噶啦。因為咧，如果你話咧推翻去以前嘅一個嘅即係全民去買樓嘅情況啦，係會上到呢啲點，但我覺得就冇咩可能噶啦嚇。因為以後啲樓自雙軌制推咗出嚟，只會靚樓越嚟越貴，核心地段越嚟越貴，跟住之後其他嘅就一般般啦嚇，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咧，我唔知大家睇得明啦。但係如果你話咧，我所講嘅情況啦，大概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呢個咧東莞介紹啦，嚴格嚟講係咪唔叫東莞介紹？不過大家想唔想聽我頭先呢啲內容啦？如果想嘅，我都可以出下俾大家，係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啦？係啦，咁所以咧你話真係點推介啊？推介唔落啦。咁如果你話咧，我真係想去睇下嘅，1萬幾蚊一方都接受嘅，我淨係想買喺東莞嘅。咁其實咧嗱，上面嗰啲係唔好睇啦嚇，上面嗰啲唔好睇啦。你如果要揀嘅，揀翻咩啦？嗱，長安基本上冇乜一手樓，有嘅係濱海灣新區，屬於長安嘅華潤潤府濱海潤府啦。咁呢一度要3萬幾蚊一方嘅。跟住咧，你話虎門口街嗰啲1萬幾到3萬蚊都有嚇，口街基本上好似係1萬幾到2萬左右啦。大概呢啲嘅。沙田咧有紮全兩房賣唔係幾到嘅，嗰度咧近海邊嘅嗰啲，大概咧近排好似降價降到1萬零蚊，有1萬頭左右啦。大概喺呢一邊係啦。跟住之後咧，真係要買嘅，你只可以喺麻涌同紅梅。但係咧，依家麻涌咧其實好多地方咧構建好，但係佢最核心嘅位置遲遲唔喐手，佢喐咗呢一邊先，因為點解啊？地鐵依家目前條線去到呢個位，城軌亦都係呢個位，跟住咧佢上下呢一邊啦，係全部啦，基本上依家目前拆咗90%左右啦，佢係會喺呢一邊咧去整個核心區，新嘅核心區出嚟嘅。咁同埋咧，最主要係咩啊？即係嚟緊啊，好似啲啱啱所講 TOD 佢入咗啦，跟住依家整公園，佢係先配套先行嘅，跟住再引啲。即係再起啲寫字樓啊、公寓酒店啊，仲有商場啊等等之類嘅。咁佢同埋咧東莞政府唔同中山政府嘅一點，因為大家係鎮區制啊嘛，直統治呢一個嘅制度啊嘛，咁所以呢兩個城市好即係話咧係真係可以攞嚟比較，同埋當其時佢哋都係叫做咩啊4小府啊嘛。係啊，即係包括埋佛山入邊嘅南海同順德啦，咁再加埋中山、東莞，其實以前大家差唔多，但係點解依家東莞發展起係因為人哋好多嘢真係佢諗嘅係點樣去做好佢嘅產業啦，有產業先有未來噶嘛，先會有人口啊嘛，咁好多嘢咪話咩前期、初期啦、前期啦睇金融嘅，中期又睇咩產業嘅，後期睇人口呢一邊。真係可以揾到俾大家嘅。咁啱啱講到啦，就係咧，佢唔同中山嘅係點解？用咁多錢去拆，佢居然得3塊住宅用地，同埋有幾個係回遷房拆俾佢哋嘅。三塊地係回遷房拆俾佢哋，再加3塊住宅地，其他全部唔係整公園，就係起啲寫字樓或者係引入產業嗰啲啊。咁所以咧個前景係非常之唔錯嘅。8000零到9000零蚊，你揾唔到㗎啦。好似嚟咁啊，你中山嗰邊我都話咗神灣都要買到7、8千嘅精裝價錢，無謂啦，真係無謂啦，係咪啊？係啊，跟住之後咧，你中山好似大部分鎮區都唔買得嘅。
咁你話坦洲2萬蚊，即係萬幾啦，萬零到2萬，啲價好大個水分㗎嚇，咁所以咧就可以考慮呢一邊。呢一邊咧，你話萬幾、2萬幾、3萬幾嗰扎啦嚇，有冇水分？可能呢度唔排除係會嘅，但係咧東莞有樣唔同嘅嘢就係佢每個鎮真係好少樓盤嘅咋，可能每個鎮得1個2個樓盤咁上下㗎啦，冇㗎啦，係啊，咁所以咧呢一邊啦，咁我幫大家揾出嚟嘅就係呢一度啦。咁如果大家有對比嘅，可以睇一睇麻涌啦。咁就咧中塘嗰度就無謂啦，佢係有啲盤係過條河就可以睇到廣州嘅，但係除非大家真係想話，即係可以係近廣州少少啦，過條橋就係啦。如果唔係嘅話，中塘鎮個市容就唔係好多。目前咧最好市容嘅係呢一邊啦，咁同埋道教入邊啦，都係入邊啦係整咗好多特色嘢啦。咁沿住河邊亦都有好多嘅商鋪，老字號嘅商鋪可以喺度揾到嘅嚇。係啦，總之就係吃喝玩樂喺東莞係一定冇問題嘅，兼且東莞啦係有12萬幾間嘅餐廳嘅，咁所以真係吃喝玩樂一定冇問題。係啦，咁呢一度啦就希望啦，呢一集可以幫到大家迅速啦去鎖定個區域啦。咁同埋咧亦都可以即係嚟咁啦，大家上嚟睇下嘅，咁可以 WhatsApp 我哋約時間啦。咁我哋可以帶你周圍去睇睇啦，2日1夜又好，1日1夜又好啦，去睇晒啲繁華嘅地方到底發展到點樣啦。呢一邊咧其實人口係好多咁但係好多都係啲即係話咧啲舊城鎮產業嘅區域㗎。真係如果睇東莞發展嘅，基本上佢啲錢真係掉晒落去松山湖、濱海灣，仲有就係水鄉，再加埋可能係東城南城繼續投資少少嘅資源入去咯。係啦，咁所以呢一度就係成個東莞嘅一個嘅講解啦。係啦，咁就希望大家啦，真係聽得明又好，聽唔明又好，有咩問題問都好啦，評論區可以留言，順手俾個 like 俾我哋。咁如果有啲再深入啲嘅問題啊等等之類嘅，咁可以咧 WhatsApp 我哋。咁就咧廣州同埋就係深圳嘅介紹我就唔出啦，因為點解啲樓價咁樣？如果真係有需要嘅，可以個別人揾我哋啦。係啦，真係去問一問啊嘛。因為咧我知道出深圳嘅話，一定係個流量好高嘅，因為我哋好多香港人都有關注深圳啦。但係咧，畢竟啦，佢即係啲價錢太貴啦。我介紹俾大家，我自己都有壓力㗎嚇。因為咧，你話雖然係識睇入邊啲市啊，判斷邊啲位置好唔好啊，啲盤點樣好唔好啊，但係嗰邊啦，你真係上落嗰啲啦，我承擔唔起呢個咁嘅風險啊，會內疚真係好耐，我情願唔出。即係知道深圳有流量我都唔出㗎啦嚇。係啦，咁就今集嘅內容係咁上下啦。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